我哋今日買6盒，係會送呢一個肝臟嘅測試啊。係啊。清肝自尊啊，啲肝炎嘅問題啦，甚至一啲病毒式嘅對你個肝造成問題㗎啦。係啊。咁然後咧有酒精性嘅肝炎啦，亦都係有非酒精性嘅肝炎，即係唔好話你有飲酒定冇飲酒，其實有冇都有機會中。有1/3嘅人士已經有嚴重嘅脂肪肝係嘛？甚至唔好話脂肪肝，係一啲肝嘅問題。已經係出現咗喺你嘅身上，然後大家係唔覺嘅。自己咧頭先喺度諗啊，我又瘦咗咁多 ，BMI 又冇問題喎，我就聲稱以為自己咧個肝冇問題。我頭先咧就係做咗呢個測試啦，我發覺咗咧我係唔合格咯，我係有呢個咩嚴重脂肪肝風險啊！我真係嘔血啦，頭暈啦。我哋今日買6盒係會送呢一個肝臟嘅測試啊。係啊，同埋咧係好簡單嘅，其實15秒咧就可以出到個 result 嘅。就係佢嘅準確度係非常之高，再加埋嚟講咧，其實咧佢係攞咗一啲啦，唔同嘅一啲嘅認證啦。係見唔見到啊？係嗰 CES 啊，係啦，見唔見到啦？呢個 FDA 啦 ，CES 啦，呢度啦嘅認證啦，係呢個位置係啦。係啦，咁好似平時照超聲波咁樣，係啦，就會睇到嗰個入邊嗰個情況，個肝臟入邊嗰個情況啦。大概15至30秒度啦。而家上到嚟做檢測嘅時候，唔需要擔心，唔需要驚。佢淨係話寫住採集中，請保持姿勢，不要動。272中度脂肪肝，係啦，睇唔出㗎，因為我同事咧係比較運動型啊。咁樣，不論咧你作息時間啦，或者你點樣都好咧，因為其實香港咧都係一個比較急速嘅社會啊，甚至你話有壓力嘅情況底下咧，已經可以形成咗一啲脂肪肝嘅問題，重度嘅脂肪肝問題都有機會發生嘅。咁但係咧嗱，如果咧大家喺呢3個情況底下咧，都可以逆轉到嘅，接受到啊，我哋用我哋嘅產品咧，好容易就可以幫大家逆轉到。如果去到 S4咧，呢個係意思就係咧肝嘅纖維化，係啦，甚至去到最後一個就係叫做肝嘅 cancer 啦，係肝嘅 cancer 嘅情況底下，佢好難逆轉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嚟咧呢個測試咧係想話俾大家知道啊，究竟你哋譬如話有冇脂肪肝？如果冇嘅 S0好靚仔，個分數係咪110幾咁樣啊？可能係大概100幾啦，大概100幾啦。你都見到有嘅喎，有㗎，真係有啲人個肝係真係好好嘅。但係如果譬如話 S1係輕微嘅，S2係中度嘅，S3係嚴重嘅嗱，咁呢個咧問題你哋大家就要正視翻啦。S2啊，去到 S3嘅前 S2好似就微微地嘅咯喎，係啊，272啊，咁就係一個中位數啦。個肝臟咧已經開始咧會有少少沉積，係有少少沉積物喺度。咁如果堅持咧都有啲咁嘅沉積物嘅話咧，就會有機會影響到你本身嘅生活啦，甚至可能係你話一啲肝臟嘅疾病。如果3樽1個療程，本身係啦 S3嘅就可以跌翻落去 S2啦。哦，如果咧你話跌一個 grade 度，咁你就休息一陣又好，或者你話堅持食6個月，或者6樽啦，6樽嘅話咧就變翻 S1咯。唔係話食咗呢個之後，我繼續飲酒，我繼續唔瞓覺，我繼續係同大家吃喝玩樂食煙啊等等嗰啲。咁當然未必可能有作用啦。咁但係你話我要改善我身體狀況，我要更加理想嘅情況底下，呢個係可以幫到手嘅。我哋入邊咧有一個叫做醫療級嘅水飛繼賓啊。咁水飛繼賓咧呢一樣嘢咧係咩咧？就係呢個粉紅色嘅草啊，見唔見啊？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水飛繼啦。咁我哋都叫佢奶繼草啦咁樣。咁咧我哋係喺呢一樣嘢入邊提取出嚟嘅。咁你出面淨係做一個檢測，你都1800至2000蚊。咁咧呢一度咧係你今日買6樽頭先嗰個檢測俾你，係啦。但係咧仲有一個檢測嘅喎，加錢仲可以有一個檢測。呢個係咩檢測咧？呢個228蚊就可以再幫你 check 下你個肝究竟有冇一個叫纖維化。係啦，呢個位好痛。如果咧你有咁嘅問題咧，其實你就大劑啦，真係大劑㗎啦，係啦。